單位咧就係一梯兩伙嘅，一梯兩伙咁樣嘅，即係就譬如就個廳，有張台，有個雪櫃。咁呢度門後邊咧就另外一個窗嚟嘅，對流窗嚟嘅，對流窗。咁另外呢邊左邊有啲梳化個櫃啦，咁另外呢邊有排窗，就係半落地玻璃。跟住入去啦，右邊有個廁所、浴缸、幾缸、洗手廁所同埋坐廁煤氣嘅。咁就有個廚房，就有個洗衣機啦，後頭都係煤氣嘅。跟住呢度間隔咧，原積兩方改咗一房一，左邊一張大床，呢度一排窗，跟住就右邊一排櫃。個櫃呢邊咧有個兩邊窗嘅，所以好開陽光猛嘅。